呢篇文章咧就係睇 transnational aging 同埋 ICT 嘅，主要就係睇啲60歲以上嘅人啦。咁佢哋係有 migration 嘅背景，或者佢嗰個家庭係有成員細路仔係住咗喺外國，唔係同佢同一個地方。咁我就想睇佢如果喺咁嘅 context 嘅話，咁佢個 aging 嘅 process 會係點咧？咁同埋而家有digital technology， 佢哋有冇用 digital technology？ 如果有嘅話，點樣幫到佢哋個 aging process 咯？佢係由7% 係年長嘅人用 smartphone， 即係喺2012年去到91%。2022喺香港就係因為 Covid 嗰陣時有呢一個需要，所以其實係香港比其他國家都係即係犀利咗喺呢一方面，因為政府嘅 policy。我有一個 informant 喺睇醫生咧，喺澳洲，個仔喺香港，咁佢英文係唔好嘅，咁之後佢會點樣咧？就打電話俾個仔，就擺佢喺 speaker 去睇醫生嗰陣時，個仔又幫佢 translate， 咁佢就知道晒去睇醫生嗰個過程啊點樣，咁啊幫佢翻譯啦。另外一個 aspect 就係如果佢哋覺得識用新嘅 technology 咧，其實 for 老人家咧都係好緊要嘅，因為佢好似一種 achievement 咁樣樣。其實每一個人去到一個階段都會想自己有一種 achievement，and for 佢哋用 ICT 就係一種好似嘅 achievement， 可以 connect 朋友，可以影相啊 ，send 啲做啲 videos 啊 ，send 俾朋友咁。我有個方面話學識去用淘寶，之後佢就話原來識用淘寶，我又可以 connect with 其他朋友，我哋一齊去揀買乜嘢，買邊個嘢抵啊，點樣咁其實係除咗同家人去 connect 咧，亦都可以同朋友去 connect，同埋一個 sense of achievement。